早知今日就何必當初啊！嗱，呢個發展商咧早期高峰揞住18000幾唔賣，依家好啦，直接打咗個5折。嗱，呢個單位望出去咧係十分之開揚啊！呢個樓間距咧可能嚟講係坦洲最闊噶啦，望出去係完全係冇遮擋，而且係一個東南嘅朝向位啊！96個平方，一共咧係做咗4間房嘅，陽光咧都係曬到入嚟嘅。依家咧原來高峰咧賣到成18000幾啊！你哋估下依家幾錢？最平嗰套咧圍到係90幾萬就可以攞低啦，而且咧係全屋帶埋精裝修嘅。呢個咧佢係2梯4戶嘅佈局啦，咁入門口呢度咧佢呢一間房咧係全部都贈送嘅，而且空間一啲都唔細，你可以睇下呢度咧你放2張麻雀台咧都冇問題嘅，而且咧都係嗰個落地嘅玻璃窗啦。雙露台嘅設計啊，一共咧係做咗4間房嘅。你出邊個露台咧，陽光都係曬到入嚟嘅，特別大，可以洗衣晾曬呢度。咁你依家視頻影到係點咧？交樓就係點樣交俾你噶啦。首期咧圍到14萬到啦，月供咧都係圍到3300到3400蚊到嘅。咁樓下咧亦都有翻拱北關口嘅巴士啦，亦都係十分之方便嘅。樓下亦都有街市啦，同埋公園啊。呢個主人房空間都比較大出邊咧呢個位置咧亦都係贈送嘅呢個飄窗位。佢每間房咧都唔會話好細啊。有興趣嘅朋友咧可以約我實地現場了解下。OK， 我一直發上本，直至到屏幕前嘅你哋都擁有為止。